行新養嗰個啊，新行新養呢個都可以俾你哋試㗎嚇。如果係牛皮癬啊、蕁麻咩疹嗰啲咁㗎，嗰啲咩啊，一啲咁㗎係咁拗來拗去嗰啲啊，都可以俾你哋試。你係咁樣拗來拗去嗰啲都可以俾你試。坐榕樹頭快樂，即係你坐榕樹頭啦，係咪啊？又冇係我個節日，係你哋節日嘅啫喎。我同你哋講喎，我哋母親節坐茶樓㗎，母親節大把位啦，使咩坐榕樹頭啊？自己出去茶樓嗰度坐，冇人請都要自己請自己啊嘛，冇咁笨賊，乜俾人哋睇唔起嘅咩？人哋坐茶樓，我咪去坐茶樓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新行新養㗎，知嘛？牛皮咩疹、蕁麻咩疹佢都可以搽，生癬個、爛腳個、甩皮個、腳臭個、癢個，佢都可以搽，知嘛？有得試用下，你哋可以免費試用，放心落單免費試用。嗱，呢個可以免費試用㗎吓，知冇知啊？坐榕樹頭快樂，你冇笑死我，真係笑死我！唉，知冇知？送試用裝39蚊啊！佢一針大一針細，你收到嘅你就搽嗰針細個，收到咧你就搽嗰針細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可以俾你哋試過啱使嘅你就留低，冇啱使你可以俾返我。生嗰啲瘡瘡啊，呢啲咁嘅瘡瘡啊，頭上嗰啲啊，知冇知啊？呢啲頭上嘅，同埋嗰啲面上嗰啲啊，痕㗎、癢㗎、爛腳嗰啲啊，有啲人啊生爛腳趾㗎，拗到出晒水啊，甩晒皮嗰啲啊，你又攞嚟搽咯。有得俾你試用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喎。係啊，呢個有得試用㗎吓。唔好笑死我啊！坐榕樹頭，坐榕樹頭嗰堆人咧又一齊集合先係㗎嘛。係可以搽癬、搽皮炎㗎，佢都可以搽。係啊，如果你係搽腳嘅、生爛腳嘅，你又洗乾淨啊，你就可以攞嚟搽㗎。嗰啲蕁麻咩疹嗰啲啊，喺背上由頭到腳你都可以搽。你個眼你就唔好搽喎。係啊，除咗大肚婆唔可以搽，細蚊仔都可以搽㗎。有得俾你哋試嘅咧，你冇使擔憂嘅喎。我同你哋講喎，最怕冇得試。你其他你喺出邊買，你買乜嘢佢都冇得俾你試。啱使又係你個，冇啱使又係你個，佢就咁嘅喎。呢隻咧佢就有得俾你試喎，你冇使擔憂。嗱，呢隻嘢係痕嘅，佢都可以幫到你。你咁樣樣啊，拗到阿媽都唔認得喎！你咁樣拗啊拗啊咁樣啊，係咪？多謝晒反饋，多謝晒你哋反饋，老粉絲佢知道㗎咯。植物嚇，呢個係植物類嘅，你收到咧就係一針大一針細。植物係唔會臭，又唔會有刺激，係好溫和㗎。嗱。佢係冇刺激過，係溫和㗎，睇得嘛？呢真係我搽過㗎，你知冇？生癬啊、蕁麻咩疹啊，嗰啲佢都可以搽㗎。
生爛腳嗰啲啊更加唔使講啦，生爛腳嗰啲啊好拗㗎，拗到出晒水嗰啲啊，嗰啲生爛腳嗰啲啊，你都可以搽。手手腳腳成身上下佢都可以搽。